哇，咁耐都未得。大家好，歡迎嚟談話室。喂，做咩先？得啦。而家好，歡迎嚟談話室。睇下先，有4個朋友到咗。等等啊！5個朋友到咗。今日繼續係藝術的故事 Story Art。我仍然係講緊 Introduction 啊，講到第4集。咁咧就慢慢講啦，唔緊要啦。第個 Introduction 確實係要花多啲時間去講，亦都值得咁做。咁就之後都慢慢講啦，冇乜所謂啦。20個朋友啦嚇，幫我俾 like 啊，俾個 like 先，唔該，俾多啲 like。Bonnie hello， 我呢度睇到聊天室睇唔到，等下，應該可以睇晒你哋。係啊，俾多啲 like 先，good。睇唔到 Bonnie 打字嘅，而家13個啦變咗。睇下試下打啲嘢喺度，睇唔到嘅。我 iPhone 睇到，嗰個聊天室我睇唔到。咁大鑊，等一陣啊！咩事咧？聊天室平時都係咁睇到。比堅尼灰塵啊！灰燼係咩？比堅尼灰燼。我今日睇唔到你哋留言嘅。我手機又睇到嗰個 web 版睇唔到，你等一等，唔知做乜鬼。唔緊要啦，我盡量喺個手機度睇咯。你哋睇唔睇到啊？收音清唔清楚啊？大家睇唔睇到啊？傻咗，你睇下我再撈一撈佢啊！等一等啊！咁就撈多次，打啲嘢喺聊天室啦。Hello，你睇下睇唔睇到？我而家睇16個朋友，3個 like，收音清楚好圖。Hello，因為我聊天室睇唔到你哋字。唉，做乜鬼啊？重點都睇唔到，乜字睇唔到。Hello，Janet，OK 嘅。我用個手機求其及啦。你等一陣，我開個 iPad 睇。你等我一陣，開個 iPad 睇，嚟睇你留言啊！10幾廿萬有嘢做，等一陣啊！我今日係都冇顯示字俾我。我直播咗好多年喎，未試過咁，唔好意思啊！你等一等，我開一開個 iPad，睇下會唔會顯示返。18個朋友嚇，咁咧噏兩句先。而家整緊個 iPad 睇，我嚟睇你哋留言。已經睇到 iPad 睇到得，iPad 睇到得啦。咁我有得睇，我 iPad 睇啦，係唔理啦。好，咁樣繼續上一回啦。咁我哋講到係插花係咪啊？即係話任何人咧都會經歷過插花嗰個時候，然後咧插花咧就會知道
得唔得當啊？我都睇到你哋嘅，阿 Kara 又 hello，唔緊要啦 ，Level My 啦，所有信息第一集，好睇到啦，OK，good，好，盡量睇下，好。咁我哋就上次話嗰個得當嗰個問題咧，係咁我繼續嚟啦嚇。我嘗試1個鐘頭裏邊講埋呢個 introduction。OK， 我哋又要開始嚇。我哋會咧批評嗰啲咧為咗使錢啊，為咗啲花唔係花費嚇，嗰啲我哋會批評那些為咗花衫食物煩惱嘅人無事自擾，即係話，唉，你唔鬼煩呀，有咩理由？你啲食乜嘢有咩分別啦？食咩着咩衫有咩所謂啊？插對花咩所謂啊？因為我哋認為咧嗰啲事情其實唔係咁值得費心神，但係呢種咧日常嘅生活裏邊咧被視為咧不好或者被抑壓或者係隱藏嘅習慣咧，卻會出現喺藝術角度。其實藝術角度咧就好挑剔嘅角度嚟，一個藝術呢個世界裏邊，藝術家喺調配形狀或附設色嘅時候咧，即係話我哋會畫幅畫啦，我哋會有啲唔同嘅形狀啦，同埋顏色啦，必然挑剔到極點。OK 嗱，慢慢開始講到個 point 啦。我盡量睇你哋嘅留言就係因為我冇喺嗰個留言，我用個 iPad 嚟睇，可能睇唔到3樣嘢嚇。如果 miss 咗你留言睇唔到就冇辦法。佢哋嗰啲所謂嘅藝術家咧，佢能夠睇出色調同埋質感之間嘅差別，呢個就係我哋值得注意到嘅嘢。呢個係我哋難得注意到，即係話如果普通人同藝術家有咩分別咧？藝術家 suppose 咧應該係睇唔同嘅顏色配襯啊，同埋相關嘅問題，佢睇到有咩唔同，而普通人就睇唔出咩唔同。佢哋嘅工作比起我哋咧日常生活嘅所經驗嘅更加要複雜。佢哋不僅咧要調和咧2-3種顏色形態或者係韻味，還得與數不清嘅此類問題鬥法，即係話成日都煩究竟用啲咩顏色啊，用咩形狀啊去畫嗰張畫啦。佢哋喺畫布上邊可能有上百種顏色同形態，要佢哋去陪跳、去調配，即係去溝色或者係搭檔，看起來得當為止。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話佢亦都講出藝術家。咁我簡單喺呢度係畫家先啦。佢要將啲顏色好多種嘅顏色配到係得當，佢覺得啱為止。一塊綠色可能因為同一塊咧好強嘅藍色擺得太近咧，就會覺得喎，咁我哋成日會有啲視覺嘅情況。於是咧，佢感覺一切嘢都唔掂啦。畫面裏邊咧出現一個刺耳嘅音符咧，佢不得不從頭再嚟過，即係搞彎咗佢嚟過啦。呢個講緊嗰個畫家嗰個問題。Hello，William，Hello，Doris，Hello。我盡量回你哋，因為你等一陣啊，我睇下係咪呢個真係得唔得？佢真係唔俾我，哎呀，唔知點解。Never mind，我用 iPad 睇啦，都睇到啊，但係會睇遲啲你哋嘅留言。藝術家會為呢啲問題去苦惱，或者會搞到成晚瞓唔着。我自己本身就係咁嘅情況啦。呢輪畫緊嗰張寫生畫咯，成日諗住啦，會係咁嘅情況。整日咧會企喺畫前邊咧，然後諗辦法喺嗰度或者嗰度加筆減一筆啦，然後又擦掉啦，喺度陪跳。點解會成日畫家會做一啲嗰度位擺啱唔啱嗰個位喺度擦完又擺翻，擦完翻，其實喺度試緊啊，試緊個效果。雖然你話或者我咧可能咧唔去在意呢啲有咩唔同，
但只要佢一成功咧，我哋無不感覺到咧，佢成就咗一件不能再加減一分嘅東西。即係話，我哋可能覺得普通人覺得冇咩特別，但係當畫家成功答到啲嘢咧，我哋就覺得嗰度無不感覺，他就成就了一件不能再加減一分嘅東西，即係話處於一個完成同埋完美嘅狀態。簡單嚟講就係咁樣啦，多一分就太多，少一分就唔夠。一件得當嘅東西，在我們這個不完美世界上一個完美典範，呢個好重要。其實由頭到尾咧，佢都係講得當，即係啱啱好。咁啱啱好係咩？咁簡單嚟講就係完美咯，就係多咗，再加多啲落去就會變成多咗，再唔夠又會變冇咗，又會爭啲。其實就係咁樣嘅情況啦。OK， 好，我諗大家都明啦呢度。好啦，嗱，呢個睇下先，佢彈嘅呢個嘢睇下。佢俾佢第二版，佢超咗上去呢版。等一陣，唔好意思啊，我試下。咁你哋會唔會睇得清楚啲咧？拉斐爾嘅聖母像之一啊嚇 ，OK， 我俾拉斐爾嗰張睇，無疑地咧，呢幅畫咁美麗動人啦，即係覺得係人物咧畫得咧叫人哋羨慕啦嚇。咁啊，聖母啊望住嗰個細路仔，即係佢個仔啦，個表情就扣人心弦啦。但係只要我哋咧再睇佢草圖咧，就變可以知道佢嘅表情咧不足咧，並不是最傷佢腦筋嘅嘢。嗰部分叫搞掂咗，他在努力掌握嘅係人物之間嘅平衡。佢喺度配搭緊阿媽同個仔，即係耶穌同耶穌阿媽之間嘅點樣擺，會成為一個得當嘅啱嘅位置。一個合適嘅位置，亦即係一個完美嘅位置。簡單嚟講 ，OK， 我哋睇兩張圖就知啦。嗱 ，OK， 咁我哋成日睇到一張畫咧，就完成品啦。我啱俾我揾唔 exactly 呢張樣差唔多嘅，但係講到件事出嚟。咁聖母啦，耶穌啦，咁啊耶穌多數就係施洗約翰嘅，咁啊多數成日走呢三個出嚟啦，咁樣就好。一個三角形嘅構圖啦，好平衡嘅構圖，啱啱好嘅覺得。OK， 我俾你哋睇下嗰張先，我哋跟住再翻嚟睇嗰個。係啊，有喎，好。可以要交學費喎，哎，多謝。有部落基湖人，落錯基湖人啊，潮人，唉，我都有讀寫障礙。好 ，OK， 嗱，睇少少先，大家可能有少少知道咧，就係拉斐爾啦、文藝復興三傑啦，成日啲教科書會咁講嚇，咁就係拉斐爾、米開朗基羅同埋達文西。咁喺文藝復興盛期，即係成個文藝復興嘅時期，喺意大利嘅佛羅倫斯 ，OK， 我哋當1300開始，1400去到15初期，拉斐爾1505嘅，你當15初151020去到30都係嘅，大約呢個時間。文藝復興去到最盛啊、最鼎盛啊、最成熟嘅時期啦。過咗文藝復興，我哋去咗一個方向係 Mannerism 嘅，有一啲咁就好似過咗貨位，嗰度就唔得當啦，就太多啦。所以後世都會認為係 Renaissance 係一個最完美、最平衡嘅狀態，而亦都係嘅。咁樣咧，嗱，你睇下佢，依個就係佢完成嘅草圖啦。一個阿媽係咪聖母，跟住耶穌仔又施洗約翰喺度。OK， 佢話佢嘅草圖就係話咧，我哋再睇第二張，大家見唔見到？又係拉斐爾嘅喎，呢張係我揾到喎，係咪見到唔同啊？佢唔同係咩咧？就係個施洗約翰企喺度，佢試唔同 combination，再睇下佢嘅，但係都和諧噶。
係咪啊？原來耶穌同嗰個施洗約翰，聖母瑪利亞就冇乜變過啦，佢係個膝頭哥對咗出嚟啦，係咪啊？但係都係平衡嘅狀態。跟住有第二章就應該都係耶穌嚟，我唔知個係咪施洗約翰啦，但係都係咁上下三個人嘅構造都係咁樣扭嘅。然後呢啲就係佢嘅草稿啦，頭先所講嘅。咁佢都試好多草稿去試緊一啲得當，即係話其實佢插緊花，佢喺度試緊位，究竟我應該點樣擺咧？嗱，佢哋嗰啲 sketch 咧，嗰啲 drawing 咧，勁喺邊度咧？我想講俾你聽，最容易咧引人誤會咧，就係一啲好似好簡單嘅 sketch，但係咧以前嘅大 master 畫出嚟嗰啲咧，我就簡單就當嗰啲教科書，就揾嗰啲做標準。佢哋係好叻，係好少，呢啲叫 sketch，但係中文譯做速寫啊，速寫我哋有快速啊嘛。但係其實呢個字唔係咁樣譯㗎。簡單嚟講，速寫就係精華，用最少嘅筆觸表達到最多嘅嘢。譬如呢一張就係佢嘅一張 sketch， 一張 drawing 啦。佢做到咩咧？就係好短時間咁樣睇，嗱，好少筆觸，少到阿媽唔認得，係咪？你睇下手，你唔會喺度斟酌，亦都唔應該斟酌佢嘅手指。你哋見唔見到佢咁少個筆觸都有神情先？你見唔見到佢有聖母瑪利亞喺度睇緊書，個仔就喺度想好好奇，想搞嗰本書？你哋認唔認同？又睇到呢個先認同嘅，打個 yes 或者隨便喺聊天室嗰度講。我真係今日 YouTube 唔俾我睇你哋啲留言，我到而家都係睇唔到。我斬佢其實得唔得？斬又唔斬佢輕咗，我知道係。唔係我喺呢度睇咧易啲。係睇到係嘛 ？OK 好啦。你哋係知唔知點解佢做到依個效果啊？好少嘅筆觸嘅喎，好少喎。我哋再而家真係好，我哋有得放大。你睇下佢畫個耶穌仔個樣啊。OK 嗱，佢叻在個素描咧，呢個係咁一個 ink pen 啊嘛，即係廿墨水嗰啲筆啦，畫啦 OK， 畫個耶穌兩隻眼啦，個鼻啦，個嘴啦，係嘛？呢啲係重㗎咯，好輕咧。呢啲就好輕咯，一塊好快咯。佢點解會落咁輕咧？呢條線，我噏多啲一啲技巧，其實係揾錯好勁嘅。左眼一勾，係啊，呢度咁輕，你咪覺得薄？你個嘴，你咪重點俾個嘴咯。呢個面咪就係咁勾嘅形咯。但係如果佢畫得錯咗咧，譬如佢依塊面畫咗好深色嗰條線，好似呢啲咁深色咧，你就唔覺得，你就會睇唔到嗰塊面珠燈。一來冇咁脹卜卜啦，二來個面珠燈就唔似喺個鼻嘅後面啊！大家明唔明我講乜嘢？其實明嘅都打個一字啦，明就明我講咩㗎？係咪啊？我盡量解釋俾你聽，其實係好難畫到咁樣㗎。你要好留意嗰個僆仔嘅側面點樣，你先至係做好啦。咁多謝 Bonnie 認喎，好啦。同埋你再睇，我解釋俾你聽，你見唔見到佢膊頭趌高咗㗎？佢膊頭趌高咗，然後個身向上，個手向依度，跟住佢阿媽撳住，然後佢阿媽嘅神情係佢好唔知讀聖經定到乜嘢啦。嗰啲內容其實唔重要㗎。佢喺度睇緊，然後安撫緊個仔，唔好搞啦，我睇緊書。佢成個神情係有，佢阿媽又係咁。尤其是呢啲咧，呢啲 sketch 嘅 drawing 咧，喂，拉斐爾當年佢畫俾自己睇啫嘛，佢喺度試緊位啫嘛。但係佢嘅試位咧，就係已經包含咗佢對人嗰個理解啊！大家明唔明我講乜嘢？所以其實呢啲 drawing 本身就係隱藏咗拉斐爾對人嗰個身體比例好重好識晒㗎啦，唔拗嗰啲啦。
所以點解佢哋以前啲人可以作到？佢作到係基於其實佢對人嗰個了解係好透徹。點解而家啲人作唔到就因為唔了解咁解，好犀利㗎其實。咁佢咪喺度，所以嗱佢呢度咁樣隻手咪喺度頂緊，佢都未諗到隻手點啊，佢咪大約落住先咯。佢主要係好快地睇到一個效果。如果我將聖母咁擺，然後加個僆仔隔離咁樣，好唔好睇啊？好唔好睇佢就試得當，佢由頭到尾都係一個三角形嘅造型裏邊㗎嘛。咁而家睇完未學到點畫？咁而家睇完未學到點畫？未學到點畫？好，再望好嗱，好得意喎！我又想講喎，呢啲就係佢嘅 sketch， 但係佢嘅 drawing 係咁樣嘅喎，佢可以去到咁細喎。但係呢個又係有神情㗎，你睇到？即係咧，我唔知你哋睇唔睇到，我嘗試解釋俾你聽。其實咧，我特登攞呢張，呢個唔係你啦，應該係啦。我上次攞幾張拉斐爾，而家因為有得網上一睇啊。總之嗱，佢比較 detail 嘅 drawing 係咁樣嘅，得唔得 ？OK。你話係咪寫生拉斐爾嗰啲？唔係咁寫生嘅，佢好多美化咗嘅。佢個膊頭嗰啲線啊，全部都好遵從嗰時嗰個美學嘅標準，即係話嗰期 Renaissance 個標準咧，佢覺得咁樣插棵花靚。但係佢咁樣覺得插棵花靚咧，係一啲藝術提升嘅精華嚟嘅。OK，嗱，佢好認真地畫啲手指就會咁樣咯。你睇下隻手插出嚟，呢啲都寫生嘅，呢啲手又寫生，但係個膊頭嗰度美化咗嘅。人嘅膊頭唔係咁，佢要好圓咁樣。佢哋有啲兩樣嘢加埋啊，所以我哋叫做理想美 （ideal beauty） 就係文藝復興嗰時候成日提倡，就係要理想美。呢個聖母唔只係一個人，佢要靚過真人，因為佢係聖母。但係呢隻手係好寫生嘅。佢哋嘅 drawing 好好睇就係在於佢冇廢話嘅，佢所有需要嘅先擺喺度。以前其實所有大師嘅 drawing 都係咁樣噶，好清楚每個位應該擺乜，即係冇廢話。OK，然後神情我又有嘅喎，神情又有嘅喎，真係有嘅喎。嗱，好得意啊！呢個神情咁樣啦，你睇下佢，你話佢係 BB， 你哋覺得佢係 BB 定係大人啊？個神情，成個整體即係咁樣眼咁鼻咁嘅嘴咁樣，嗱超簡單啦，冇得簡單過呢個啦。你話一個相對 detail 丁屎嘅咁樣勾個鼻咁樣眼咯，眼眉咁樣咯，好冇？你哋覺得佢係大人定細路仔啊？大人嘅就話1，細路仔就2，兩樣都有嘅就1、2啊！嗱，大家投票啦，有30個朋友喺度。你話大人定細路仔啊？畫到出嚟。似細路仔係嘛？又似大人咯，其實少年嗱，我哋睇下嗰啲投票，有2有1，唔係好知啊，係嘛？BB 得嚟又有咁嘅神情咩？佢拎住嗰個唔知嗰啲乜鬼石榴啊，代表唔知咩聖母純潔啊、原罪啊嗰啲啦，我唔記得啦嚇。嗰啲你哋 check 翻。OK， 拉斐爾就係咁樣咯。咁你話呢個 BB 寫唔寫生啊？嗱，由我話俾你聽啦。寫實畫其實好複雜嘅嗰件事。寫實畫並唔係單純地將眼前嘅嘢畫出嚟呈現噶嘛，由頭到尾都唔係淨止係咁噶嘛。寫實畫個目的並唔係影相機，並唔係，都冇耶穌，佢唔係真係擺個 BB 仔喺前面噶嘛。佢有參考，佢理解人嘅結構，佢將佢升華。寫實畫一樓都係要將嗰個物件升華，但係又有嗰樣嘢喺度，佢係兩嘢撈埋噶。好啦，你見唔見到佢兩個神情啊？
你明唔明我想講嘛？所以其實如果單純話譬如有咗影相機之後，文藝復印象派之後好中意咁講噶嘛。有啲印象派就唔使畫畫啦，根本都畫由頭到尾都唔係淨係呈現眼前望到嘅嘢嘅，呈現眼前見唔到嘅嘢，佢裏邊都呈現緊噶嘛。係啊，似大人實情。咁我點表達呢個耶穌 BB？佢又係個 BB，同時間又係神個仔，又充滿智慧啊！你點畫到嗰個 BB？ 要表達佢就係同時間係 BB， 但係又有天真，又純潔，又有智慧啊？點表達啊？佢咪表達而家大家都同意佢表達到噶嘛？喺嗰度應該咪係咁樣咯。咁咪一張 drawing 㗎嘛，唔使咩錢㗎，一個鉛筆，佢擦紙膠都未必用啊。一個鉛筆要擦一支筆加一張紙咪完嗰件事。大家理唔理解我敘述啊？我以 story 做一個引子，其實我想解俾你聽，呢個係難到我媽都唔認得。仲要有一樣嘢好簡單喎，做一樣嘢好難嘅喎，好乾淨啊個氣質，點畫啊大佬？你哋睇唔睇到依個 drawing 嘅氣質先？睇到㗎係咪啊？睇到嘅一啦，同意係好乾淨㗎嘛，好純潔㗎嘛，好 pure 好 true 啊！而家啲人用嘅字眼，其實就係好升華嘅人，佢將人格升華得好高啊！呢個世界上最完美、最偉大嘅聖母瑪利亞同埋耶穌仔，冇嘢好過佢㗎啦。佢其實係愛嚟。佢唔係淨係呢個所謂嘅寫實畫，唔係淨係愛嚟淨係畫一個女人同一個細路仔嘛，就係咁樣咯。就係難唔難咧？就係超難咯。氣質學唔到嘅，大部分人畫畫都學唔到氣質㗎。就算畫到咁係好困難嘅，所以由頭到尾呢個係好高嘅升華。所以我又成日會講咧，你哋要識分。寫實畫都有係咪一係寫實畫就話藝術咧？又唔係咁，好多藝術好多寫實畫係插圖嚟噶嘛，佢揾一張相去放，然後啲顏色係填上去噶嘛。啲顏色其實應該係畫上去嘅，唔係填上去。而家全部變咗填顏色咯，就係咁樣啦。然 OK， 你會睇到拉斐爾嘅畫係咩咧？佢個 drawing 三樣嘢嚇，咁相對 detail 嘅 drawing。好 sketchy 嘅 ，OK， 同埋依張就係未係 finish 得好緊要嘅一張，我諗係油畫 ，OK， 一啲 finish 得好緊要嘅應該係油嚟嘅，等我睇下係咪先，因為有時佢唔係油嚟嘅，佢哋嗰時，你當係油先啦 ，OK， 呢個 highly finish 㗎啦。你睇唔睇到嗱？呢個聖母，我哋認住個樣，呢個聖母係 highly finished 嘅聖母，呢個係一個未完成晒嘅聖母，一個係 drawing 嘅聖母。我用聖母先容易啲，你哋睇到一個 detail 啲 drawing 嘅聖母。OK， 我哋睇多次 detail 啲 drawing 嘅聖母。sketchy 啲嘅聖母，未係好完成嘅聖母，非常完成高嘅聖母。你哋睇唔睇到係同一個人畫出嚟嘅通同埋個感情係一樣？睇到嘅打個 OK， 打個 yes 好嘛？佢一個畫家 suppose。唔同類型嘅完成程度，或者 drawing， 或者水彩，或者油畫，或者用乜嘢 media 去畫咧，佢都應該係同一個 tone。叻就係咁樣咯，咪就係咁樣咯。佢咪表達佢心中最理想嘅美啫嘛，係嘛？即係但係咧，你會見到身邊而家好多朋友咧，都會話我表達我嘅嘢。你表達你心目中嘅美，你真係知你表達到先得㗎。拉斐爾咪表達到咯，最重要你係有嗰個感情啊！我唔質疑你嗰個感情㗎，
因為你個感情只有你自己知道嘛。但係你有乜嘢栽俾觀眾睇先？拉斐爾就係用咁高超嘅技藝，所以呢種咁高超嘅技藝其實愛嚟裝佢啲感情㗎咋，就係裝佢心目中最完美嘅女人個樣咯，就係咁樣，裏邊含有好多嘅智慧嚟㗎。而依個而佢咪示範咗點樣插嗰盆花叫做插得靚咯。佢就示範咗其中一個插法就好靚嘅、好乾淨嘅、好 pure 嘅、好 true 嘅插法嘅就係咁樣咯。呢個就係拉斐爾所講嘅得當咯。頭先我講咁多文字裏邊，其實佢就愛嚟形容依樣嘢俾大家睇啫嘛，咁咪得當咯。所以所以我今日個題目係叫藝術唔係見仁見智，唔係公説公，藝術唔應該，亦都絕對唔係公説公有理，婆説婆有理嘅叫文啊，唔應該拗噶嘛，唔應該拗噶，我覺得呢個咪係靚咯，完咗噶啦件事，係咪先？你係要畫劈屎上去啊嘛？嗰時 Turner Price 嗰條友，咁咪你又話非洲人係用屎做燃料，用個屎畫個聖母啊嘛，又蝦人又成啊嘛，你咪得一種説法咯。但係即係好 buy 佢，即係 modern 嘅人好 buy 呢啲 concept 啦。我冇意思噶，我覺得係一啲你未表達到你一個想法咯，但係想法唔係藝術嚟噶嘛。對我嚟講唔係啊。OK，所以今日我又同個學生講，即係。有時要咁，你又會拗話，喂，咁係咪全世界畫一定畫到佢咁先？佢嘅標準唯一標準咩？我都有我個標準噶嘛。呢個問題就係個個人有唔同嘅標準，就會變成無知咯。你自己有自己個標準，但係你個標準係咪一個高級嘅標準先？你都可以同我一世都話麥當勞好食㗎，係咪先？McGriddle 好食㗎。最好食嘅，全世界最好食嘅早餐佢，咁係咪一個高級嘅味道啊？係咪一個可以昇華到嘅味道啊？又唔係噶嘛，又真係唔係噶嘛。所以其實我覺得判別嗰個畫係咪得當咧，其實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嘢咧，就係你個人嗰個智慧同埋個品味咯。我就只可以係咁講。我覺得，譬如你如果中意咩奈良美智啊咩嗰啲，我覺得冇品味㗎，其實明顯係冇品味㗎嘛。村上隆你明顯係冇品味㗎嘛。唔係喎，佢賣好多錢咯，嗰個係第二個故事啦。嗰個涉及畫商炒賣投機嘅，即係等於你賺隻股票咁解啫嘛。哇！你睇下嗰隻咩藍籌幾靚個 number 咁。你講緊呢樣嘢，我唔係同你講緊呢樣嘢嘛。我同你講緊呢本書點解成本，我將會再讀多一次嘅藝術的故事。其實成本書佢就教你俾一個 database 你點樣去插得靚嘅對花。佢解釋俾你聽點解咧，但係你要應到佢噶。有啲人係冇得，唔係人人適合。即係咧，好客氣咁樣講，就話人人都第一件事好中意噶嘛，而家鼓勵噶嘛，人人都可以成為藝術家，梗係唔係人人可以成為藝術家啦，梗係唔係人人可以啦。咁透過努力得唔得？唔得噶。咁點啊？咁咪唔好畫畫咯，唔好睇畫咯。你咪自己合埋眼瞓覺喎。真係唔係啊嘛！我用我半世人做證明。有啲人真係唔適合，真係冇喎。佢冇咪冇，我點知點解冇？我又點知人打籃球我打籃球，點解人哋入到樽我入唔到？你冇嗰個天分啊！就你必須承認啊！OK，咁我講咁多就係呢個好啦。我睇翻嗰個，我講完拉斐爾咯嚇，大家明，希望你哋明啦嚇。我盡晒力講啊！好，我哋去翻嗰個書本啦。佢會講拉斐爾 OK，係睇下先啦。唔好意思，等陣啦，我低一低啲個收嗰個嘢先，唔係應該你睇唔到。
睇下啲字啊，唔好意思，我唔知乜升唔到上去。狀態所需要，睇下先。Peggy 話現在標準就係畫幅畫賣得越貴越成功喎，係啊，冇錯，好多人都信啊。咁你信，你哋可以信㗎嚇，但係我想話俾你聽，其實唔係啊。我話俾你聽唔係，而我自認為我唔係偏見㗎，我有 document support 啫嘛。OK。狀態所需要嘅得當關係啦，咁啊頭先講翻頭先聖母嗰啲啫嚇，好快咁講啦。由左邊角落嘅速寫可知道佢讓聖母咧聖嬰啊走開，再向上，即係頭先佢調教究竟係咪個耶穌仔望邊邊啦？佢亦都試圖咧將阿媽嗰個頭部咧係點樣望啦？有冇呼應啦？呼應即係話佢係咪望住個 BB 係咪望住佢嗰啲啦？之後又反翻過嚟啦，就喺度試啦嚇。跟住就整埋阿施洗約翰仔啦，咁啊等佢望嚟望去啦，然後佢又見得不耐煩，跟住又試嚟試去咁啦，總之佢講試嚟試去啦，係咪？好啦，我又再講多個 trick 俾大家聽下，唔好意思啊，我要 OK 好，大家睇唔睇到咧？呢一張疑似好和諧嘅圖咧，疑似好和諧嘅圖咧。有一個比例上嘅錯誤啊！你睇唔到有個比例錯誤？睇唔睇到啊？睇唔睇到個比例錯誤？應該有啦。我俾你聽好嘛？我想問你，如果依個圖啊，好似依個好和諧㗎，即係好似好舒服啊，好得當嘅圖啦嚇，又係同一樣。我想問，如果聖母企起身會有幾高啊？呢個係佢腳，呢個係膝頭哥，呢個係個屎忽，呢個膊頭。你知唔知佢企起身會高過耶穌幾多？呢個耶穌你當啱啱企起身嗰啲 BB 啊！而家呢個舒服嗰邊三角形，我意思話，如果聖母企起身，佢會高過耶穌幾多？高到黐線啊！隻手拖唔到耶穌㗎，你哋睇唔睇到先？190啊，係啊，係啊，你仲睇埋耶穌，你仲睇埋聖母個頭咁細喎，個比例喎。阿象咧就大約係啊2米高啊，進擊的巨人啊，女巨人啊，係咪啊？你睇唔睇到呢個唔合理啊？有邊個有嗱？我再問，有冇人我未提出佢企起身會好高呢個？大家睇唔睇到呢個問題先？會唔會覺得怪先？如果冇嘅打個 no， 有嘅話就打個 yes。大家我哋睇下，有27個朋友在線，你哋睇唔睇到啊？我飲啖水先，話我講咗好耐，我一講呢啲有勞氣嘅。睇唔到啊？睇唔到佢咪叻咯？佢為咗要令到呢個三角形成形，佢特登將佢嘅腳拉到好長、超長，我嚟做呢個三角形啊嘛。所以佢唔係寫生㗎，佢唔係真係跟住個人個比例畫晒㗎。呢個就係呢個就係藝術嘅，佢叻在就係收埋啲唔合理嘅嘢，你覺得合理，我唔講你又唔知，係嘛？就係咁樣咯，唔係希望大家今日聽我直播嘅朋友，畫畫並不止佢有藝術嘅，佢有現實嘅呈現，再做嘅現實嚇，因為以前冇相機啊嘛，你咪要畫畫咯，有相機咪唔使畫畫，呢個係愚蠢同一個冇知識嘅説法嚟噶嘛，大佬。如果好認真咁講，唔認真就唔使睇我節目啦，你再睇下素葵講有咩咖喱魚蛋食啦，咪就係咁啫嘛。旅行包含幾多智慧？你點可以將嗰個女人美化，再將佢成一個 stable 嘅三角形又唔突兀啦？咪就係咁。你話叻唔叻啊？要好知咧，而家我發覺有好大問題咧，就係
真係嘅 IG 啊各方面咧，所有人都會好急於展現自己嘅，好急於話俾人聽我同人哋唔同。但係其實實際上嘅就係大部分畫畫嘅人啦，我夠膽講啦，都係普通人嘅。我夠膽講都係冇咩才能啊！如果拉斐爾佢有才能，就絕大部分人冇才能咯。然後佢睇唔到拉斐爾嘅偉大咯，個個變咗自大狂魔咯。我見到所謂開畫展嘅就係咁樣咯。係啊，我講嘅全部都係真相嚟嘅，我睇到嘅真相咯。然後佢哋會否定寫實畫咯。然後其實腳趾都未畫好咯。然後你同佢提出，喂，你可以畫好啲，佢話你唔好阻住我嘅創作咯。基本嘢，唔係呢個所謂嘅基本嘢，其實絕大部分人學一世都學唔到喎，其實。然後再要展現風格咯，再要話俾人聽，我又同人哋有咩唔同？冇唔同㗎，其實真係冇唔同㗎。你睇唔出自己又冇唔同咧，係因為你冇咩智慧，又冇咩知識。就係咁樣講完嘅啦，你根本都唔識分點插好一朵花，你都唔知，亦都唔想知。然後因為我人到中年啦，就嚟50歲啦，我真係好有經驗，睇翻以前嘅朋友或者係識嘅人，有好多畫畫嘅基本問題。我講寫實話嚇，唔好同我拗咩其他畫派啊，或者係非寫實嘅，我唔拗。佢哋應該要解決呢啲落苦功嘅時間，譬如比方説中學、大學嗰時候要解決嘅問題，佢冇解決，佢逃避，佢用風格去掩飾，到最後都係唔識咯變成。我睇全部都係啊，所以。又喺度做一啲勸告或者係去分享，呢個一定係會繼續翻轉頭揾你嘅嘢。如果你有一啲畫畫嘅問題解決唔到，我講寫實啦嚇。如果非寫實嘅，我意思係抽象嘅，根本就唔需要去學㗎，因為唔可以學㗎，冇人可以教到你㗎。點教啊？抽象係自己意識嘅呈現啊嘛，邊個教你啫？佢教你，你咪要跟佢嘅意識，咁你就唔係再係你嘅意識。佢會沾污咗你嘅想法啊嘛，我覺得唔應該教，亦都冇得教。如果任何人話俾你聽可以教，其實呃你，又係咁樣，亦都冇得啟發。得唔得就去做第二樣嘢，瞓覺。我之前動畫阿 Sir 講過，如果真人指導嘅電影就冇製成動畫價值。動畫就係要有唔現實嘅元素，係啊，我都覺得係啊。佢有唔現實喺裏邊啊，一定要有。但係嗰個唔現實又係要係撈得埋啊嘛。呢個撈得埋啊嘛，就係咁啫嘛。我哋就係要呢啲嘢啫嘛。我哋要嗰樣嘢係撈得埋，真實同非真實之間撈得埋。好多時係撈唔埋。如果你問我仲奄尖，我要你高品味、高格調。咩叫高格調？呢啲叫高格調。係咪要畫到一定聖母瑪利亞高格調？唔係嘅。不過呢度咧呈現咗個味道出嚟。你哋要去學點樣去食呢陣味。你知道呢陣味，然後你即係等於你第一次食到嗰個乜鬼龍蝦有陣龍蝦味。下次你食第二種蝦，你就會覺得呢隻蝦係咪有龍蝦味咁樣咯？呢個就係要意會咯，即係其實係好辛苦嘅講藝術的故事，因為呢個作者得好，Gombrowicz真係好鬼勁，我都唔知點用文字嚟形容嘅，咁嗰樣嘢唔係文字嚟噶嘛，點形容啫？道可道非常道，噏得出就唔係嗰樣嘢嚟噶嘛，所以只可以形容，只可以用一個好類近，我盡量用啲例子去展現出嚟嗰種。畫家喺唔同嘅畫所有嘢，無論你係粗筆，無論你係小筆定係大筆，你都要畫到嗰個。無論你係 detail
好快橫，未上晒色，上到好完美色，你都要呈現到同一樣嘅氣韻出嚟咯。我哋咪叫氣韻咯，如果中畫就係咁啫嘛。佢係同一個人畫噶。如果有啲人畫畫係用唔同 media 畫出嚟係完全認唔到咧，垃圾嚟噶，唔應該係咁。如果你發現有啲畫家畫出嚟咧嘅嘢咧係言不由衷嘅，就垃圾嚟噶。佢唔係表達到佢心中想啦。你會知拉斐爾佢真係咁諗噶。你唔識佢，但係佢真係覺得最靚嘅女人聖母喺度安慰天下間所有人嘅靈魂就係咁樣樣咯。你要 feel 到佢信嗰樣嘢噶。而呢個 feel 唔 feel 到咧係分得到噶，唔係我屈落去噶。有啲藝術嘅導賞或者係評論咧，佢屈落去噶嘛，佢根本都唔係嗰樣嘢。你話係又係嘅咩？同埋係經得起考驗咁樣講。你可以問我點解，我咪整啲例子俾你睇咯，咪就係咁啫嘛。好，我哋繼續啦。我諗我講得明噶啦。我哋再睇佢嘅製成品，就發現佢得啦。呢個就係頭先嗰啲咁嘅試嚟試去嗰啲圖啦。畫中嘅部分好像都佔到位置啦，咁啊阿拉斐好努力咁樣畫佢啦，同埋和諧啦，就自然天成啦，得之毫不費力啦。你睇叻嘅畫家畫畫好似唔使用力咁樣噶，咪等於你而家依輪睇奧運會跳水嗰啲咁跳得好勁，咁你覺得佢好簡單咁？佢練咗1億次噶嘛，其實都係同一個道理。然叫聖母之美更美，叫嗱呢個啦，佢點畫咧？佢畫到係聖母之美更美，佢要畫聖母嗰個靚係靚過靚，嬰兒之可愛更可愛，佢個 BB 要 cute 得嚟更加 cute，就是始終和諧作用。講嚟講去都係和諧，講嚟講去就係和諧。咩叫得當？得當就係和諧，和諧就係完美，就係咁簡單，就係咁去理解。OK。所以最難嘅嘢係和諧，最難係做到和諧啊！真係唔係村上隆嗰啲咁壯嘅色㗎，真係唔係嗰啲南瓜點㗎，真係唔係嗰啲㗎，嗰啲係一啲包裝嚟㗎，係假㗎。我到而家都假，你真係覺得好靚，打完卡咁點樣咧？最難係和諧，和諧得嚟又唔係淨係自然嗰下死啊！佢似個女，佢最難係呢啲，佢似個女人，但係佢多過個女人啊嘛！難唔難啊？梗係難啦！你仲要個人好乾淨喎，係真乾淨嗰種乾淨喎，好高級嘅喎，好高貴嘅喎，好昇華嘅喎，點做咧，大佬？拉斐爾咪做到咯，係得㗎。我覺得得㗎，其實，但係你目標要去住依個方面去進咯。OK， 好，繼續。唉，講個喉嚨都痛。睇到一個藝術家嘅咁勤力嘅取得得當嘅平衡啊，即係和諧啊嚇，實在係一件奇妙而感人嘅事。但如果問佢為什麼這樣做，話咁樣改嘅話，佢可能無以奉告。呢個就得意，呢個又第二個好深嘅 point。我講埋呢個 point 先收先今日。唉，真係好貴，飲啖水先。好用力講啊，佢先，因為好深啊，其實嗰啲嘢。嗱，頭先大家見到，亦都應該認同拉斐爾係好和諧啦，嗰啲畫係嘛？呢個係冇得拗嘅，喺藝術史上係冇得拗嘅 point 嚟㗎。你冇得話拉斐爾唔和諧㗎，即係鹽係鹹㗎啦，甜嘅叫做糖啦。其實拗緊呢啲嘢㗎，冇得拗啊！如果仲拗嘅話，朋友就唔好睇我 channel 啦，冇嘢值得你睇，嘥你時間。你都係去葵港篤下啲魚蛋算數。然而咧，你而家揾阿龍婆叫阿拉斐爾嘅靈魂上嚟，你問佢拉斐爾，喂，你點做到嘅咁和諧？
拉斐爾可能答你唔到，他可能無意奉告喎，因為佢並不遵守某一個固定嘅規則，而只是自有心得。佢又唔係跟啲規矩喎。譬如你會問啊，我知啦，我偷到橋啦，拉斐爾啊嘛，所有聖母瑪利亞都畫到進擊的巨人咁高，女巨人咁高，冚唪唥都三角形構圖嘅，然後一定係阿媽加個 B 再加埋第二個 B 嚇，我唔記得施洗約翰係咪佢表哥定咩嗰啲啊，一定得㗎啦。然後咧就斜。呢啲就係拉斐爾成功嘅例子，等我作低佢先，咁我照抄就得。藝術最難嘅地方就係唔係咁咯，又，咩死未大佬？咁你噏乜啊？咁究竟係點啊 ？OK， 作者又講俾你聽啦，自有心得啊！呢樣嘢又唔可以係言傳到，你照抄，你話我抄拉斐爾咪得咯？你咪變成你最多咪變咗第二個拉斐爾爭一啲咯。你永遠唔會，你抄拉斐爾，你永遠唔會變成拉斐爾，因為拉斐爾唔係抄拉斐爾抄翻嚟噶嘛。拉斐爾係對自然嘅提煉，對佢老師教嘅嘢，自己要不斷練習，加埋悟性，加埋自己本身個靈魂乾淨，然後再加佢創意，加落去先至有依個女人走出嚟噶嘛。先天加後天加因緣際遇，遇到好老師，遇到嗰陣時畫畫有得揾食，遇到嗰時候教堂又要起，遇到嗰時候教皇又賞識我，遇到嗰時候10萬樣嘢遇到先至會有拉斐爾㗎，明唔明啊？你去抄拉斐爾，而抄到好辛苦，抄到100%，咁你永遠都係抄第二個 point，你都冇佢成功嘅因素，你冇佢嗰啲 ingredient，你冇個材料啊。因為拉斐爾呢個靚嘅如何，這個靚嘅女人嘅樣子咧，係佢自己所謂嘅創作啊，就係佢發掘所有嘢，然後撈埋晒變咗一嚿嘢啊嘛。佢用嗰啲材料去做啊嘛。又用佢煮餸嘅方法啊嘛，你抄佢嘅話，你咪 skip 晒佢最難嘅嘢，我都做完晒俾你哋聽啦，係咪先？我試咗10萬次，我先知呢個鍋貼嘅完美比例，我都知啊。買條東星翻嚟唔夠1斤，半斤8兩216 14兩唔夠1斤，蒸8分鐘，焗1分鐘啦，再讚個熟油添，咁邊個點嚟㗎？喂，蒸魚蒸咗好耐先知㗎嘛。咁我抄你東星，我知咁啫。咁下次蒸紅衫魚又唔同蒸法喎，可能。咁我唔識㗎咯喎，我淨係識一世淨係識東星咯。所以我無數次喺網上直播叫大家，或者我自己教嗰啲畫班，大家去寫生，去畫真嘅樹，畫真嘅人，畫真嘅蘋果。你喺嗰度發掘，你要學得到以前畫家有咩叻咧？你要學佢學習嘅方法，而唔係學佢嗰張畫。佢學嗰張畫係個結果嚟㗎嘛？大家明唔明我講乜啊？中國畫又係成日會有嗰個問題㗎嘛？好多學畫畫嘅人就跟老師嗰張畫臨完之後，咪當係自己嘅咯。唔係咁嚟噶嘛，佢本身老師個畫唔係咁嚟嘛，佢望隻雀噶嘛，趙善樂啲雀係望噶嘛，佢望佢創一隻雀出嚟嘛，佢覺得隻雀係咁啊嘛。咁佢教學生，佢梗係照示範佢自己熟嗰度嘢啦。學生要有責任自己去揾翻隻雀去畫噶嘛。嶺南派個重點就係在於寫生啊嘛，高劍父高奇峰，佢就係寫生畫派嚟噶嘛。跟住教啲學生又抄翻老師嗰啲嘢，咪又唔寫生。佢當年老師就係因為唔中意人哋唔寫生，所以自己寫生創個畫派。跟住啲學生就因為抄學生嘅畫變抄老師嘅畫就唔寫生，又調翻轉，咪等於佢做咗嘅就係佢老師最憎嘅嘢咯。咁你唔係，咁我抄張畫快成功冇用㗎。所有嘢萬物都會有冬天，所有嘢都會死亡㗎嘛，最後變咗骨咯。
咁唔係嘅，我咁樣畫好快㗎，上網有人讚啊嘛 like 啊嘛，掛喺度畫啲人嚟中意啊嘛，假嘅嗰啲真係假㗎，我自己好語重心長同大家，一切都係鏡花水月嚟㗎，冇用嘅嗰啲。咩真係永恆咧？拉斐爾就永恆咯，死咗咁多年，又英年早逝。16幾年死，400年後有樣嘢叫互聯網，有樣嘢叫 YouTube，有樣嘢叫直播，有樣嘢叫屯門畫室，會攞佢出嚟講用廣東話講，佢匪夷所思會講，但係其實佢嘅話就係影響緊你哋咯，咪就係咁啫嘛，唔難明㗎，唔難明㗎啲嘢。亞視永恆係真係唔難明啊，佢咪永恆咯，永恆嘅極致嘅和諧咯。我擔保啊，100-200唔使多啊，幾十年之後唔會知奈良美智係乜嘢嚟㗎，冇人會理㗎。拉斐爾就唔同啦，我哋睇到個真實㗎嘛，因為我哋睇到，所以想同大家分享就係咁啫嘛。好，繼續講多兩句嚇。好，噏埋呢個 Blue 呢個睇下快唔快出去。咁頭先就講翻啦，如果你問啊拉斐爾點解得，佢未必答到你噶嘛，因為心得噶嘛。但係咧某一時期咧，有啲藝術家或者評論家咧試圖咧確立一啲藝術嘅法則，結果往往係咁樣咧，拙劣嘅藝術家嘗試運用呢啲法則，無一無所成，即係話有啲畫家想嘗試去拉斐爾就係咁樣三角形構圖噶啦。咁佢定下啲指標，然後叫啲學生你永遠三角形構圖啦，就似拉斐爾。但係其實又唔得嘅，事實證明係唔得嘅。OK， 譬如咧，而傑出嘅大師打破法則，反而造就一啲前人所未料嘅，呢個又係好吊詭嘅事。咁你話如果我係拉斐爾嘅學生，咁我跟拉斐爾嘅方法去畫，咁自然係似拉斐爾啦。咁我咪即係代表拉斐爾嘅和諧，我做個學生，我咪又做啲和諧，其實係會做到啲嘅。但係仲有一個 point，但係你又唔可以將拉斐爾嘅嘢嘅畫嘅成功元素硬生生拉落嚟，呃翻入去，咁又唔得嘅喎，好難理解。但係事實上係咁啊。譬如頭先佢講一個 point。咁乜嘢成功啦？有時往往藝術史係有個好吊詭嘅 point，唔受規唔跟前人規矩嘅畫家，又會做到啲嘢係前人未所做。但係當然佢係 positive 咁睇，有時亦都係獲咗係連拉斐爾都做唔到啦。呢度譬如其中佢講個 case 係咁 Reynolds 咧，即係皇家美院嗰個校長咧。佢以前咧就因為英國係比較文化落後啲嘅地方，佢哋成日就會意大利取經嘅。Reynolds 咧就係聰明少少嘅，其實佢畫畫係 OK 嘅，唔算好叻嗰啲，但係合理。佢係似咩咧？佢係一啲好乖嗰啲人。Reynolds 嗱自畫像，佢係咁咯。你哋覺得佢畫畫叻唔叻啊？就畫自己畫到幾靚仔。大家 yes no 喺留言室嗰度。我今日講多10分鐘，我要講埋先至走。你覺得畫畫叻唔叻啊？識唔識畫畫啊？識啊嘛，係咪？咁你都唔可以話佢唔識嘅，講真，係嘛 ？OK 嘅，其實啲嘢英國嚟嘅算叻㗎啦，歐洲嚟嘅麻麻地。咁樣 OK 好。咁咧佢就 set 咗佢有本書仔嘅，唔係書仔啦 set 啲 rule 出嚟啦。我以前讀書嗰時睇過嘅，就佢寫咗一啲 rules，應該畫畫嘅黃金法則，應該點做就會畫得好。覺得好難明，揾老師學畫，但最後唔可以跟老師風格畫畫。佢唔係咁嘅意思。佢話以前未有美術學院出嚟之前咧。
所有徒弟都係跟師傅學嘅，所以其實佢嗰套功夫都同師傅一定會好似 ，OK？ 但係佢咁係咪永遠嗰條藝術都係喺同一個風格裏邊咯？咁學生跟老師嘛，咁咪全部 copy 一樣咯 ，OK？ 呢個係一個師承嘅關係，嗰度係一件事嚟嘅 ，OK？ 而家嗰個作者唔係咁嘅意思，佢意思係話有啲人想喺一啲就咁講畫畫裏邊，佢覺得有一啲成功嘅 formula 或者係唔成功嘅 formula， 總之咁樣做咧就一定啱，咁樣做一定唔啱，佢列晒出嚟啊！佢個 point 係講唔可以咁樣列出嚟，因為往往有時有唔同，所以呢個要多啲，佢係啱㗎，因為佢睇晒成本書。阿 Piggy 你慢慢睇聽我就明㗎啦，希望你明，不我覺得難明。總之依條友皇家美院個校長英國，咁我唔記得係咪應該係第一任。咁咧佢又去英國以外嘅地方，因為嗰時英國文化比較低啲，佢去咗意大利度學啦。咁就去喺吸收啲營養啦嚟當，跟住就寫一啲資料出嚟，就話有時畫畫應該咁樣做，或者唔應該咁做。OK， 而家我睇埋本書先。佢對學生解釋唔應該將藍色畫喺前邊，應該盡量喺遠處背景，即係藍色應該喺後邊先啱，唔可以擺喺前邊嘅。呢個係佢對於意大利藝術嘅理解。地平線上邊，即係藍色就當風景畫咁樣擺喺後邊啦。我諗佢嘅意思咁啦。然而咧喺嗰個年代咧，17幾年嘅英國咧就好鬼搞笑。佢有個對頭畫家，你當東邪西毒咁樣啦，就係阿 Ginsberg 畫得係聰明過佢嘅，就佢要證明佢係錯，所以佢畫咗張藍色藍蟹出嚟，好鬼過癮嘅呢件事。等一陣啊，佢畫咗張咁嘅畫出嚟啊！等下先，我要夾翻個 cam 啊，唔好意思。就咁樣啦。咁我畫得都唔錯，咁啊串佢啦。OK， 話俾你聽，其實都得，藍色可以得，就係咁樣啦。OK， 佢就係想講呢個 point 出嚟啫嚇。好，所以咧，作者其實嘅意思係話，要設定藝術規則係唔可能嘅，因為我哋無從預知藝術家希望達到乜嘢效果。即係話有冇啲 rule 藝術應該咁做先啱，咁做唔啱，佢又覺得其實 set 唔到，所以。但係 set 唔到之中，我又覺得有啲嘢係得當嘅，即係話頭先嗰個畫聖母咧，佢都話你都唔可以話聖母一定有個身體比例，佢畫到進擊的巨人190咁都得噶嘛，係嘛？但係佢有一個微妙嘅關係，我諗大家明我講乜嘢嘅。或許佢甚至於要求好尖嘅音符有真噶嘛。以前彈琴一定要啱音噶嘛，係咪先？咁你走音得唔得啊？咁走音其實你嗰啲 rock and roll 啊咩其他 music 啊電子音樂嗰啲咁音又係音嚟噶嘛。所以佢意思即係話，如果佢放到好開咧，藝術佢一方面佢講緊矛盾啊，即係話一方面咧，藝術係有一個完美同得當嘅共識咁，但同時間又唔可以列明咗乜嘢 you should do this, you should not do this 咁樣咯。佢甚至正因為冇規矩能夠告訴話俾我哋聽乜嘢嘅畫或者雕像，等我睇下先啊，先係得當嗱，呢個得意啊，呢個 point。
即係話冇一啲規矩話你咁就係叫做完美，叫做有和諧，叫得當，咁樣就唔啱，係冇呢個 rule 嘅，因為個 rule 永遠都可以唔同。因此要用言辭精確地解釋為何嗰一件係偉大嘅藝術品咧，通常都係做唔到，佢唔係法律條文嚟㗎嘛。但嗱，呢個 point 大家又要啦，我希望阿 Piggy 明啊。但並唔代表每一件作品都一樣好，亦唔代表唔可以討論有關人嘅鑑賞力嘅事情，一件件分開嘅。咁所以並不表示每一件作品都一樣好，意思即係話我今日個 point 就係藝術唔係見仁見智咯。因為佢呢度講出話，其實冇啲 rule 係講明㗎嘛，咁點解我用牛屎畫聖母瑪利亞唔得先？唔係嘅，佢認為唔係，我亦都認為唔係，係嘛？我哋可以討論有關人嘅鑑賞力，呢個就講鑑賞力嘅事情。呢種嘅討論咧，要求我哋觀察圖畫，越觀察便越專注到以前忽略之處，漸漸地便能培養出數代藝術家用心循治嘅嗰種和諧感受。你會 get 到嗰個 feeling 嘅，你慢慢去理解，慢慢 get 到嘅。呢種感受越靈敏，就越能夠欣賞。要培養你個心。好，每個人審美觀不同，因此不需互相拗。你會話人公説公有理，婆説婆有理。你唔係生喺非洲，你梗係唔知牛屎嘅作用啦。佢可以燒嘢食㗎，燒雞翼仲好惹味添。呢句話可能都係，或許不錯，可能都係啱。但唔好以抹殺一件事，就係話我哋可以培養更高嘅鑑賞能力。呢個就係我今日嘅 point。我哋可以培養更高嘅鑑賞能力，而更高嘅鑑賞能力係基於對藝術嘅認識，你先至有機會。就係哇答八啦，死咯！我講咗好啦，阿 Piggy 明唔明啊？大家上網嘅朋友28個朋友明唔明我講呢樣嘢？佢噏嚟噏去就係其實依度咯，其實好深㗎嗰份嘢，我覺得明嘅就打個 yes， 俾啲鼓勵我啦，我斷氣㗎啦。培養更高嘅接受能力，但係呢個接受能力又要包含審美嘅能力喺裏邊啊！接受唔係人哋俾嚿屎你都要欣賞就叫接受能力啊！呢下係真係難嘅。你點樣判別嗰個係 bad art， 嗰個係幼稚？你點判別嗰樣嘢唔值得欣賞啊？如果每次你遇到一啲畫你唔中意，你一定會，你點評論佢係因為佢係差嘅藝術，定係因為你接受能力唔高？呢個就係永遠呢個係智慧嘅問題啊！呢個係智慧嘅問題啊！更高嘅鑑賞能力唔係等於你咩屎都識啊！呢個就係你識分㗎。你識分㗎，我哋油畫畫嗰啲顏色咧係畫落去嘅，唔係填上去嘅。所以其實佢好叻㗎啦，可以咁短嘅文字將一啲將藝術咧嗰種公説公有理，婆説婆有理，咩藝術要所有包容啊，乜鬼嗰啲問題佢拆晒㗎啦，佢咁樣講已經。但係咁樣講我都覺得係清楚得嚟，都仍然係有啲唔清楚，因為嗰件事實在太難去解釋啦。但係你慢慢學落去睇咧，你就會 get 到，你會捉到，你會認到㗎。其實咧，你慢慢去學咧，你會提高個敏感度咧，你會知嗰樣藝術係乜嘢㗎。你會睇到印象派嘅畫，佢哋畫咧嗰啲嘢咧係對於嗰個人冇感情㗎，佢對於嗰個風景冇感情㗎，佢單純係覺得靚咁樣望咗就算嘅。你會睇到巴比松嘅畫派嘅人畫嗰時個鄉村咧，佢係中意嗰個地方嘅，你係會分到，而係嗰個分到咧
唔係偏見嚟㗎，係嗰個唔係偏見，意思係話等於頭先睇聖母瑪利亞咁樣，佢真係温柔嘅，嗰樣嘢係共識嚟㗎。嗰樣嘢唔係話係啊，你慢慢就會對自己判別有信心，你會識得分嘅啦，識得分你就 OK 嘅啦。但係嗰個我好彩咧，我好細個，我20零歲我就識分嘅。我遇到好老師啦，我又遇到以前成日有機會睇到啲靚畫，好細個嗰時睇到靚畫好重要。好 OK 好啦，拜拜啦，走啦，唉學死啦。好啦，咁啊賣個廣告啦嚇。想支持俾麻煩睇完我嘅片嘅朋友咧，就幫我 like share comment 啦，幫我傳開去，等人哋可以睇啦。咁我就每個禮拜嘅呢個時間我都會盡量我同大家講解藝術史嘅。咁我而家睇呢個咁樣嘅即係呢個咁嘅進度咧，我就大鑊㗎啦。而家我就咁樣講法啦，我咁樣講5年都講唔完嘅啦。咁我盡量未死都講啦。OK。咁想支持我繼續用餘下嘅力去講嘅朋友咧，可以去我哋屯門畫室學畫畫啦，又可以去Patreon 度贊助我啦，又可以上我嘅 Google Meet 嘅網上嘅畫班啦。如果嚟唔到屯門嘅話，咁就嚟緊會有新一期嘅 Google Meet 嘅油畫班嘅，咁亦都係最少係1年之內嘅最後一次嘅油畫班。邊個想安在家中學油畫嘅，可以上屯門 studio.com 屯門畫室嗰個網頁嗰度咧就有資料嘅，或者上我哋嘅 Facebook 咁樣都有㗎啦嚇。咁就係仲可以買顏色去 Mini Pity 啦。OK 就係咁多，拜拜。死啦，唔得，喉嚨痛啊，把聲都好，拜拜。